呢個排毒嘅點講咧？其實我叫佢啫喱啦，但係其實佢唔係啫喱，佢係粉嚟嘅。咁佢咧係沖喺個杯度啦。咁我一般咧就一條咧係200毫升左右嘅水，溫水又或者係常溫嘅水，千祈唔好用熱水滾水啊！啲營養都破壞晒啦。同埋一沖要即刻飲，因為如果唔係嘅話，你放1-2分鐘，佢會即刻變成啫喱咁樣噶咯。咁我就一沖我就會即刻飲。佢呢度話咧係8到12個鐘左右啦。咁因為每個人嘅腸胃係唔一樣嘅。咁我嘅咧就大概咧係10幾個鐘啊！我13、4、12個鐘左右啦。咁我就會去廁所。咁佢去廁所好溫和喎，佢唔係嗰種個肚絞痛啊，又或者要瀨屎嗰種啊，咁樣去廁所啊，我唔去唔得啦，唔去就瀨屎啊，佢唔會喎，佢好溫和就話俾你知，哎呀，我要去廁所啦，好溫柔嗰種，好似 lady 咁。咁啊後尾有感覺啦，去廁所，哇，好快，噗一聲出晒嚟啦，就出晒嚟啦，成日篤喺度。Sorry， 我嘅用詞唔係好聽，但係好真實咯，係真係咁樣咯。同埋咧，佢唔會屙屎水，佢唔會屙屎水，唔會咧係嗰啲點講咧，即係好腍啤啤嗰種啦。佢就係成篤咁樣嘅，一唔係就成條嘅，好靚、好健康嘅嗰種形狀。